Hello，啱啱跑完呢個第七場啊，就係嘉應高升啦，去到第八場。咁啊，經過咧海外賽事嘅浸淫之後咧，真係好似去過外國浸個鹹水翻嚟，係架勢啲喎。講緊嘅咧就係耐性。其實呢一樣嘢咧，正正就係賭仔缺乏急啊，入邊一個唔識啊，係咪？即係咁。嗱，好似呢一場海外賽事係11，個個睇飛係賭呢只㗎啦。最尾呢一隻11號就當然落80飛啦，由21倍去到5點幾倍，個個好似見到好嘢咁。但係當你買晒時候，突然間呢隻6號呢就爆波出嚟啦。咁當然仲有隻40幾倍嘅9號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問題嚟講，如果你有耐性，咪等下咯。人哋海外嘅大戶都係嚟香港提款啫嘛，佢哋都係撳個 enter 㗎咋。而家唔係飛鴿傳書，唔係嘛？寄封信要幾日先收到，係講緊一個互聯網係嘛？亦唔係啱啱開拓嘅互聯網啊，大佬，唔係以前嗰啲 modem 仲用電話線嗰啲，係咪？咁所以嚟講呢，即係賭仔如果太急呢，永遠係冇着數。係嘛？咁你咪買六啊，拖下啲大熱門二啦，係咪？買啲獨贏搏下啦。哇！如果呢場26啊跑，即係2號跑第2啊不得了啊！而家咧佢跑咗第3，如果唔係咧嗰條位置 Q 嗰條連贏好似有20幾倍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咁即係咧啲錢咧其實都係聰明錢，但係咧你要等得啦，係嘛？好似第七場呢場咧，哇！你睇下臨尾啲錢咧。你睇住咯，一開始時候咧，你咁樣都唔知買乜㗎，係咪？即係熱錢流咧，其實咧呢三個字咧係講緊熱錢如何流入流動。你見到咧，即係有一堆嘅冷門喎咁樣。其實呢個難嘅，因為有一堆嘅冷門嘅話咧，你要買都要買4隻，點樣拖點樣賭你可以每隻買100蚊 win pay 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呢兩隻咧係好狠地去賭嘅喎。而你再望下隻大熱門4，係又冇用孖寶頭關，又冇射落嚟，又冇波波，呢個就係數據閲讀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喂，我都唔係買好多啊，剩翻2000蚊，咁8倍1Q 翻咯，係咪？咁呢啲咧都係即係你問我咧係值得係去玩嘅。OK，好啦，今日講翻今日賽事咧，今日賽事就第一場相信我哋由0分鐘數起呢啲波波係咩啊？咪就係3分鐘開始落緊飛咯。我哋上兩集已經詳細講落飛有分早，有分晏，有分真飛假飛再配合埋我哋嘅呢一個孖上孖下啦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場咧，我有買條大二 Q 單 Q 嘅一注咯，因為咧你見到咧佢好粗呢個，又有波見唔見到？但係呢個飛咧唔係好遲落嘅，係一早已經落嘅。你見到3分鐘開始咧已經咧嚟嘅啦，係嘛？咁但係20幾倍可買嘅。咁另外一隻就係13啦，見唔見到13號呢度咧？有啲鬼鬼祟祟飛60幾倍喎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之後咧，啲紅波出嚟啦，佢嘅大熱門1號啦、10號啦，咁樣我相信10號咧都有啲用戶會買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場嘅選擇咧，主要係頭先嗰隻大冷門嗰隻咩唔見咗嘅，我要褪翻佢先知。13係啦，13你可以買啲咯，但係呢啲買完你直情係唔會痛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呢隻13。之後咧，即係呢落幾倍你咪買，即係如果我1萬蚊叫一注嘅話咧，我咪買700蚊咯，買500蚊咯，即係買好細來得噶啦，温柔啲係嘛？海鑽石又係咁，但係咧，如果數到第3隻咧，應該咧係得呢一隻12啦，係嘛？因為咧你見到孖寶咧越嚟越粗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去到第2場咯，你又會買咩咧？嗱，呢一場咧，你會見到隻14係好早落飛嘅，贏咗我小編。今次你點講？點解釋啊？冇嘢解釋啊，我見到咪唔買咯，係嘛？我又唔會羨慕贏嗰啲人嘅，最尾係贏咗啊！最尾跑幾多倍啊？跑6倍，即係你諗下，啲連人位置 Q 冇咗7成嗰啲飛，即係無謂同我哋分啦。有陣時啲嘢係嘛，讓下俾人啦。
係咪？而同樣地發生咗咧，喺呢一場度喎。咁即係話，如果頭先中咗第二場嘅咧，應該快啲追啦。13號堅多福好嘢啊，又係落6、7成飛啊，係咪？咁我哋等得嗰啲，咪喺呢度等紅波咯，係嘛？啊，你會見到係7號紅波嚟啦，又有孖寶上，個波越嚟越大。其實去到呢一度咧，你嘅選擇咧，淨係得一隻。咁我成日都講選擇得一隻嘅時候，咪就係叫做靚咯，係嘛？咁靚咧，咪買多槍咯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即係就係個分別啦。有人賭錢越賭越大，係因為輸錢；亦有人賭錢係因為靚，得選擇得一個。咁我本來咧就買咗槍啦，啊，整多啲啲啦咁樣。咁其實中完呢一場已經夠啦，係咪？我呢場買埋個總數都唔係好多，幾千蚊啫嘛，咁收翻11萬。係嘛？咁啊，非常之滿意啦。再要聰明組合，有波加成啊，買個1黑8號又有波，又再中多1倍。呢啲咪就係利用咗數據，利用咗又唔好話科技嘅，係咪？用咗些少，即係人哋賭錢係唔會咁樣有波嘅買大1倍啦，我哋會係嘛？即係呢啲咧就係一個不對稱嘅技術啦，係嘛？而我哋睇到呢啲波就係一個不對稱嘅閲讀。咁呢啲咪就係優勢咯。嗱，嚟到第四場，第四場就慘咯，因為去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我係俾呢兩隻截住咗，俾呢啲深深吸引咗。呢啲哇120幾倍、60幾倍喎，唔買陣中咗，冇買就真係瞓唔着啊！但係你睇下隻文明復星咧，其實咧佢0分鐘嘅時候個波咧，即係落飛唔係好早嘅。臨尾個波咧係由1啦，點解唔會變紅波咧？因為佢3分鐘去到0分鐘已經有熱線升。如果佢冇升嘅0分鐘咧，嗱而家有波嘅係咪1:24啊？之後再出就係紅色啦，即係提你咧，佢唔係一組咯。咁但係呢個尷尬，呢個1就唔會變紅色。但係你見到13、13咁去咧，佢係第三個選擇嚟嘅。第三個選擇咧已經我就唔會考慮，但係應該有用戶中嘅。好啦，去到第5場啊，咁我哋睇個時間軸咧，其實好清晰話俾你聽咧，就係紅燈亮起，有啲邊啲馬好遲落飛又攞得勁啊。其實呢度見到有兩隻咯，係咪？一隻就係3，一隻就係6。咁你問我咧，係好難買晒兩隻嘅嚇。咁但係其實啲大戶真係好勁，呢兩隻已經係跑咗入嚟3甲噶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咧，我就買隻高咗出嚟啦，即係嗰啲特徵多咗啦。例如我高過你，我有紋身即係佢有 overbet 嘅，略嫌未有咧就係個孖寶下啦。咁但係都係買呢一隻噶啦嚇，買隻懶啲嘅啦，叫做你可以買晒兩隻，但係買晒兩隻咧個回報我相信都唔高嘅嚇。咁我都唔敢買得多。你見咧同我頭先嗰場咧，係兩樣嘅投注嚟嘅，因為一來佢賠率普通啦，我買咗3我都驚輸6，但我唔會買兩隻。但係呢一場咧，真係值得係去讚一讚自己系統啊，係嘛？因為條 Q 咧係39倍，係咪？最尾係回飛回到去68倍嘅，咁所以咧係唔係收24000咧？你見我係收咗接近40000蚊啊，咁即係話咧3700蚊咧係有成10倍嘅回報啊！啱唔啱啊？有10倍回報啊！咁呢個咧都唔係話唔講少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又中咗有波加成啦，啱唔啱啊？嗱呢個有波加成咧，你問我咧真係都係一個勁嘢嚟嘅，係嘛？你望下，喂大佬零零舍舍，我已經用3膽，而呢一隻有波喎，咪加大1倍咯。本來買310蚊，咪俾咗買620蚊咯，啱唔啱啊？呢啲就係一個數據投注嘅優勢。係咪？呢啲係實實在在嘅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而家聽到好多咩 AI 啊，成係其實 AI 咪就係上網去 search 晒啲馬嘅賽績，然後咪好持平咁樣，係好客觀地啲時間快，近績好，咪俾晒你咯，係嘛？咁即係叫做一個龍蝦 AI 啊，係嘛？甚至大數據分析啊，咁但係你問我咧，即係我淨係信贏錢嘅啫，乜都唔使同我講其他。係咪？總之唔急屎唔入屎坑，而且係有賠率嘅，啱唔啱啊？就係咁簡單，係咪？咁呢一度咧，你望下，即係呢一隻係有波，係咪？你望下隻3號，佢係由沙圈嘅10倍回飛回到15倍啊！
，and 頂呢度咧係冇乜點落飛，但係點解有波啊？原來啲三四重彩已經睇緊。我咧喺 Discord 即場就同啲用戶分享啦。我話有陣時咧啲嘢咧真係眼有淚光，因為小編咧喺未識 program 碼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寫呢個程式係寫年幾兩年嚇，唔係幾日就寫起㗎啦咩？程式咋嘛，好易寫咋嘛。係，我都一兩日寫起，咁寫完會用㗎嘛，用會輸㗎嘛，咪發覺唔對路，又不斷修正，咁啊越睇越多嘢，咁寫下寫下咧，我發覺咧唔可以淨係跟呢一個叫做落飛。同埋要配合好多個證人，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嘅熱千流指數咧真係唔係講笑啊，複雜過中原指數好多好多。中原指數都係求其幾個藍籌嘅喎，我仲係要，唉，我唔講啦，講晒啲商業秘密出嚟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去到第六場啦，第六場咧，你見咧就我就買咗2號咯，咁但係其實啲錢咧，哇流入晒啲大熱門啊，你見到最尾隻8啊。1啊咁樣，咁啊買咗少少2，咁啊算係嘛？咁臨尾如果你再買5噶啦，大買唔買2隻噶啦。第七場啊更加冇嘢好講啦，係嘛？嘉應贏啊，即係理所當然天公地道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另外啦就係第八場，第八場就啱啱跑完嘅。哇！你見到咧阿妹嗰隻馬，你睇翻阿妹重播，我唔知點解佢咧未過終點咧，原來就唔推騎。原來就望電視機嚇，嗰下好搞笑。我相信有手尾跟，我唔知發生咩事。咁如果你有隻馬有事，你唔使望電視機㗎，係咪？如果啲馬喺左右衝上嚟，咁你唔使理佢嘅喎，係咪？你話而家唔係喎，係嘛？你後上咁，你都係望前面㗎，你驚冇位係咪？唔知咩事啊？即係呢啲嘢就嚇親人。咁但係咧呢場咧值得去講嗱，冇投注價值㗎啦，因為即係你問我咧，即係呢啲喂望到都唔硬啦，3至6倍有5隻，又唔好賭又難賭就係呢啲啊，仲要臨尾睇下爆隻4啊，隻4號就係臨尾突然間有飛啊，係咪？得唔得？你講遲有飛，隻4係遲過隻8好多好多，但係都冇意思啦，邊隻贏都好啦，嘥氣啦。啱唔啱啊？我就買咗啲啲啊，呢一隻3號，咁3號大佬30幾倍啊嘛，輸都輸呢啲啦，啱唔啱啊？好，咁距離咧仲有3場，咁啊，而家人老咗啊，我發覺咧，跑緊即場再錄，好似仲即刻嗰個 memory 係新鮮啲添啊！好啦，我哋睇下第9場啊，呢一場咧就金鑽貴人贏咗噶。咁你見到咧，都臨尾係有飛啊！即係咧2隻大熱門啊，知咁樣喎，真係好勁喎！係用3嚟做頭關射落下場喎，啲錢啊去3強過8個，啊真係犀利！咁呢啲咧又係好早已經咧，呢隻又唔係好早落飛嘅，但係你會見到咧，嗱呢啲咧就係沙圈嘅時候嘅熱錢，就咁你對比翻就知，即係要學嘅，即係短切切嘅。咁呢啲咧，即係我哋成日都用一個好肉酸嘅形容詞咧，就係包皮過長啊！喂，有冇大概1倍啊？係咪？得唔得？11又係呢啲咧就唔係咁美觀啦。咁啊，你輸多啲就知嘅啦。啱唔啱啊？咁啊，我就買咗少少12，咁啊算嘅啦，其他都冇咩好睇。咁啊，講句衰啲咧，今日咧必定奠定勝局咧，就等收工。咁啊，睇下有冇好嘢啦嚇。陣間咧，而家啱啱跑完第9場、第10場，第10場啊冇嗱，今日都冇乜公會喎，得一隻啊唔公噶啦嚇，亦唔會買 win 嘅啦，冇意思。咁啊，陣再睇啲賠率變化。好啦，第10場咁啊，兩隻以為有啦，點知開一隻冇飛冇勝嘅6號啊！咁啊，其實呢一場都隻隻都有波咁滯。我買冷門咯，買細啲啦，7、9。咁啊，仲有最後一場輕鬆，等佢啊收工。其實咧你可以咧試下1至10場嘅投注額咧，你都 mark 晒咧，你就會知道自己出咗咩問題。即係好多人咧贏2、3場咧係唔會贏錢嘅，要贏9場，得唔得？咁基本上賭馬就好難嘅，熱你又唔中意，係嘛？懶又唔係成日中，咁究竟點先可以令你贏錢咧？係咪？得唔得？所以咧即係。其實今日啊，
係好好賭，好好賭。但係問題你講啊，你買個方向同埋你買個方法，能唔能夠長期咁樣去中呢？啊，即係，如果你長期係唔贏錢，你係咪需要諗方法係去修正你嘅錯誤呢？好啦，尾場都跑完啦吓，咁冇啦，有個公會話呢條公會我買時候成1000蚊，最尾咧係落飛落到69，唔係呢條89。其實你知唔知撳個碼號係會着㗎？撳個彩衣89就會着㗎，係啦，呢度會着嘅。即係你撳個彩衣，而家有賽果就會 override 咗，就唔見彩衣啦。如果你頭4名，佢就會自己着咗嘅。89就我就買咗3000蚊位置 Q 1000蚊 Q 啦，4000蚊啦。咁今日唔錯㗎嚇。咁上半場已經贏咗之後咧，已經 hold 住。呢個係必須嘅。但係好多人咧成日賭錢咧就最慘，你過2日又有過3日又有。而如果你咧係成日唔夠皮嘅話咧，咁係好大件事。即係等於啲股票啫嘛，有上有落，有上有落，你都會經歷過上同落嘅。但係咧，你係參與足嘅，你唔會咧 take win 嘅。放紙鷂咁樣有去咧 free flow 咁樣係好大件事情啦，係嘛？即係系統係有用嘅。如果你問我今日最靚咧，就一定係呢一隻大回報，零零舍舍咧，好遲咧先至落一個好高嘅波啦，並且有孖下啦。呢啲咧，如果你問我今場有冇第二隻咧，即係我唔覺得有。我要讚自己，因為呢場咧正正因為咁靚啦，再加埋利用咗系統嘅有波加成啦，亦埋喺度槍半。1.5注落去嘅，即係我自己亦加埋都唔夠10000蚊，係嘛？咁呢場已經贏咗11萬，咁 very good 啦。再第5場贏啲咁樣已經咧，今日咧係我非常滿意嘅。咁但係咧，咁靚嘅第3場，你又買幾多咧？係嘛？定係你又會買埋13啊？係嘛？跟埋啲喪屍跟埋啲喪屍，因為第2場你又有跟喎，係咪？即係其實咧，你應該反思去諗咧，就係、其實場場都有好多隻落飛，究竟你跟邊一種咧？其實如果你跟呢嗰啲喪屍咧，你唔使用熱錢牛啦。總之逢係入閘前，電台又好，馬會又好，講着晒格嗰啲就係噶啦。你記住追住嗰啲嚟買嗰啲咧真係電視機都睇到嘅，係嘛？咁我哋呢啲就真係卑微嘅職工以為用膳係好問嘅。你睇呢個係好 last minute 嘅負一先至一家5口齊晒，有孖上有孖下，但係全部好遲先出現，佢就係巴道嘅大回報啦。今集去到呢度。